呢種店就一個形容詞啊，飯堂。一間粵菜店嘅招牌居然係呢個蒸雙餃，真係估唔到今晚嘅主角居然係呢個餃子，又係嗰種攞住湯汁嗰種燒鵝啊！呢個份量起碼頂出邊酒樓2個鐘碟啊！個餃子仲唔好食過嗰啲咩蝦餃啊！哇！呢個苦瓜，我哋探飯堂以嚟第一次坐飛機位食飯啊！埋位各位，今日分享嘅呢依舊係飯堂系列。今日去嘅呢間店呢係超級有特色嘅，又係嗰種燒酒佬聚集嘅店。我哋埋位，哇！呢間嘢老瓶入心酒啊！啱啱裝修過，超級旺啊！基本都係本地人幫襯比較多，旺到要坐主席台喎。呢個風水位係咪一般平時都唔開嘅嘛？呢個位，我哋探飯堂以嚟第一次坐飛機位食飯啊，已經旺到不得了。呢一餐飯食到好有偷感喎！餃子有冇啊？而家雙拼餃，跟住一個燒鵝。再要個煎釀三寶，就係佢哋最招牌嘅嘢啊！大同細都係相差10蚊。呢個餃子係我見過所有餃子裏面最打動我嘅。呢兩個係咩餃子嚟㗎？咩餡嚟㗎？一個老餃，一個白餃。咩餡嚟㗎？裡面係豬肉，全部都豬肉。好，唔該晒。呢度有馬蹄，有雲耳，有葱。好食啊！我終於從呢個飛機位裏面釋放咗。呢度有阿姨同我換咗個位，試下佢哋呢個招牌嘅蒸雙餃。我基本上見台都點呢個餃子，試下。哇！佢呢個入嘴係甜嘅，不過甜呢就唔屬於話糖水嗰種甜，佢係類似嗰種芡汁教出嚟嗰種甜，同傳統嗰啲對肉唔一樣啊！佢裡面嗰啲肉呢係好似嗰啲肉粒、肉丁咁啊，應該係叉燒，係甜度好高嘅叉燒，佢有啲似冰肉咁嘅口感啊，因為佢裡面有油有汁，哇！食起身真係好香。試埋佢呢個黑餃先。對比啱啱嗰個白餃嚟講呢，嗰個就好有深度啦。呢個就係標準嘅雲耳冬菇馬蹄肉，因為佢嗰個皮呢有啲似我哋喺酒樓食嗰啲香西餃嗰啲外皮，好香啊！嗰個味道，好清甜、好鮮甜嘅味道啊！試下呢個招牌嘅燒鵝，點埋呢個燒鵝汁，呢樣嘢呢離遲少少都冇啊！整個呢個燒鵝味嘅蛋白質。如果你食燒鵝呢，主要想食皮嘅，我覺得就唔好嚟呢度食啦。佢呢度個燒鵝呢，主要係食佢嗰個調料嘅味道。佢哋個調料呢，應該係有啲藥材、有啲陳皮嘅味道，所以食落去呢，佢起到一個解漏中和嘅作用。我都覺得幾好食喎呢個燒鵝。除咗髀位之外呢，我就最中意食呢啲夾心肉啊，有肥有肉有骨。得芡嘅煎釀三寶，嚟個我最中意嘅辣椒先。佢呢個芡汁咧上得好巧妙，佢唔會話因為淋咗個汁之後咧，佢呢個青椒變腍。佢呢個青椒咧食落去仲係好脆口嗰種，因為佢肉滑嗰個部分咧，豬肉嘅比例會多啲，多過魚肉。哇！呢個都係好甘香、好入味嘅。整埋個茄子先，你睇下個茄子燶到好似鐵板咁啊！爆汁爆油啊！茄子咧係最難上味嘅，但係佢呢個芡汁咧掛得啱啱好。唯一唔好咧就係呢個真係有啲燶燶地嘅嗰啲感覺。睇到呢個釀苦瓜我就想送飯啦，試下先。呢種就係街坊飯堂嘅魅力啊！佢裏面嗰嚿肉超級紮實啊！哇！你睇呢個羅漢齋個份量超級巨大啊！呢個如果喺出邊啲酒樓咧，起碼頂2個鐘盤啊！試下。好入味啊！同埋佢裏面嗰啲菜啊、豌豆啊、金針啊，都超級脆口。因為食起身咧個口感好豐富，而且個味教得又好，真係食個羅漢齋都想送飯啊！呢個好犀利。